Hello，有影姐。Hello，又係我 Cherry 表姐。今期我哋依然都係國際花城，係，即係好多香港人買呢啲咁嘅個冇錯位置，唔知係咪因為就係變咗呢個小城市嘅時候，就特別多人中意睇啊！我發覺咧，做國際花城呢啲節目咧，係特別多人睇嘅。嗱，呢一個則嘅話咧，我哋裝修咗咧有好多個單位啦。裝修風格咧同之前嗰幾個則咧都完全唔一樣嘅。好，首先好多人想知嘅就係呢個原先係幾多房，即係幾大嘅面積？佢原先係3房，贈送咗呢一個房，呢度入去有一間房嚟嘅，就變成4房。幾多個廁所咧？幾多個陽台？兩個廁所，2個陽台。哇，都幾大喎！呢度毛坯定係精裝？精裝。精裝好，冇錯。整咗幾多錢？精裝改純做毛坯，毛坯再改翻而家哦，即係拆晒嘢，再重新做過，地下都有做過。全部換晒。哦，除咗水電冇做啦，咁應該。水電都整改咗。水電都有改埋。係啦，冇錯啦，即係相當於就係除咗唔拆呢啲床身之外，其他全部拆空晒㗎啦。好，係啦。呢個幾多錢？呢度大概裝修咗20出頭。係啦，20幾萬，即係由精裝再重新拆過晒所有嘢，再重新做過，即係等於重做嘅，全間屋都重做嘅，水電都有重做嘅。入門呢個位置咧，做咗一個係櫃，意式少少嘅咁我哋稍為就簡單啲啦嚇。咁我哋呢度咧就冇幫業主放咗做放拖鞋嘅，就幫業主做咗櫃桶嘅嚇。因為呢啲位置嘅話，櫃桶唔算多，所以嘅話咧就呢啲就幫佢做咗櫃桶啦。咁呢度入去咧就隱形門入嚟就一間房。呢間房嘅話咧，其實講真一句，有一張1.2米嘅床，1.2米嘅床，跟住再加一個衣櫃，床下亦係可以儲物。呢一間房係贈送嘅，係開發商全贈送嘅。咁呢一個窗咧佢要封啊，定係還是唔使封嘅？開發商已經俾埋咧？唔係啊，原本呢度咧係俾你嘅時候係護欄，你要自己封倉。呢度都有縫床，要自己拆。佢呢個咧就係南北通嘅一個陽台。睇到我哋啲風格嘛，我哋啲風格基本上就係簡單意式風，就唔會話太深色，亦唔會話係太淺咁樣咯。即係呢種咧就比較係簡單嘅意式風。咁呢度嘅話做咗一個賭台。好多業主咧就買咗呢個戶型，驚。包括我今年年尾收樓嘅，亦有好多個業主，佢亦驚話，即係呢一個積啊，呢一個位置啊，放咗呢個賭台之後唔夠位啊嗱，同唔夠位做呢個餐邊櫃，大家可以睇一下，呢度咧做咗一個餐邊櫃嘅，然後再加一個賭台喺度嘅。咁呢度咧就係廚房位置，係完全夠位嘅嚇。如果你哋有業主擔心驚唔夠位嘅話咧，就可以參考呢一個。其實可以將台呢個位即係冇咁闊，窄少少，咁同埋呢啲可以拉出拉入嘅。咁你人多嘅時候就可以即係多啲人用嘅空間，冇咁多人，可能4個嘅，咁就縮翻細，咁變咗嗰個空間咁咧就會大啲啦。冇錯啦，我哋就做咗一個少少嘅餐邊櫃喺呢度，即係好過冇啦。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廚房。都係正常嘅廚房嚟嘅，開發商嘅廚房就係幫佢全部換晒磚、床身磚冚唪唥換晒㗎啦。呢啲灶台位啊，全部都換晒㗎啦。呢啲就係正常嘅鋁門，然後正常嘅石英石啊。係啦。嗱，我覺得呢度咧，唯一咧有啲特色嘅嘢咧，可以講咧就係呢一度呢個櫃。呢個係造型電視櫃。咁呢個咧係即係唔可以儲物嘅，佢只係美觀性，佢唔會係實用㗎嚇。咁呢個嘅好處係咩咧？你見唔見到咧上下滲光嘅？即係因為咧燈帶咧係隱藏式，咁呢啲咧就真係一啲特色嘅嘢啦。因為咧你見唔到燈帶嘅，但係咧佢係可以滲到光嘅。咁呢個咧就係木廊嚟嘅，即係自己砌上去嘅。係啦，用木砌上去嘅。即係睇落去咧係凹咗入去，呢個位咧就俾你放電視啦。冇錯啦。咁呢個就會特色少少嘅。嗱，咁呢一邊咧就係嗰個陽台就係直通出去嘅，咁就做咗個櫃。俾隔離呢間房去使用嘅，咁我哋等陣間再介紹呢一間房啦。咁呢個沙發背景嘅話咧，就係一個黑色沙發，再搭配一個簡單嘅意式嘅木紋嘅背景床。係啦，另外咧就係呢度咧，其實我哋做咗9成，仲有1成係咩咧？見唔到好多黐咗啲 label 咧，就係一啲執收嘅位置啦。好多業主咧會問，如果係做咗呢啲無主燈吊頂之後咧，可唔可以做吊燈，即係餐廳位？咁嘅話咧，嗱呢個位置咧，業主係做咗一個吊燈喺度嘅，做咗無主燈，呢度做咗吊燈，咁呢個係餐廳位，
咁你哋覺得靚唔靚？如果你哋覺得 OK 嘅，咁你都可以採用呢一個裝修風格咯。咁呢度嘅話咧，衞生間咧都係我哋全部將佢拆晒，重新架空，重新再做嘅鋪磚。咁呢一邊房都係全部都係鋪晒磚，然後咧就利用呢一個窗台，大家可以睇得到呢個窗台個位咧就做咗一個榻米。嗱，呢個簡單嘅一個書台，咁就有一個比較大啲嘅衣櫃。咁嗱，好多業主話啊，我原本咧呢個位置咧係燈掣位嘅，咁啲燈掣位點樣放咧？嗱，大家可以睇下，燈掣位一般咧就放喺呢個位置啊，呢個側面呢個位置可以移翻出嚟嘅。呢個房間嘅話咧，就係啱啱先咧利用埋呢個陽台個位置，係啦，就做咗一個書房。啊，其實呢一度咧就係一個書房，哇！我覺得佢呢個書房真係超級大，呢度一個咁大個書台，呢邊又係，跟住呢邊有一個裝飾櫃，足夠晒位置喎。然後呢度就正常瞓覺啦，即係呢個等於一個小書房咁樣嘅空間啦。咁翻轉頭呢邊咧就係一個衣櫃啦。咁個衣櫃咧，我哋咧就融合咗一啲顏色嚟去搭配佢嘅。咁啦，天花嘅話咧，我哋都係做咗一條簡單嘅毛主燈，加啲雙眼皮，加啲筒燈，令到佢咧就冇咁單調。門咧，我哋都全部換晒嘅，房門嘅顏色同埋櫃嘅顏色咧都非常之吻合嘅。係，佢其實都配搭翻都係用深啡色嘅設計。係啦，冇錯啦，非常之吻合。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呢度咧都唔做個櫃到頂啦，做咗個半身嘅。令到個空間咧就冇咁壓抑，就全部係櫃桶，全部櫃桶可以儲物。呢邊咧就正常衣櫃。其實我欣賞呢個業主㗎，佢唔係全部櫃咧都係到頂嘅，係啊，好似個廳嗰個咁樣，佢都係要做一啲特色嘅嘢。同埋因為老實講，真係唔需要太多嘅，即係可能香港人嚟到內地，佢未必要咁多地方擺咁多雜物，即係簡簡單單咧咁就 OK 㗎啦。咁你變咗個空間大啲就會好啲。冇錯啦，嗱咁呢個衞生間嘅話咧，依然都係我哋幫佢全換晒嘅，全換晒床身磚啦、地板氈啦、坐廁馬桶、鏡櫃啦，呢啲全部都換晒，煥然一新歐㗎啦。係啦，咁呢個門嘅話咧，我哋就幫業主用咗一個灰油砂嘅門，相對嚟講就比較簡約而比較不識大雅。係啦，呢度呢個單位嘅話咧，就簡單咁樣嚟去介紹。呢度嘅話咧，我哋咧就成個工程落嚟嘅話咧，我哋做咗咧就大概係20出頭嘅。咁呢個業主咧採用嘅風格嘅話咧，就係咧簡單意式風嘅。如果有業主中意呢啲風格，亦中意呢啲即係深色系列嘅簡單意式風嘅話咧，可以關注翻我哋嘅頻道。裝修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今期嘅話咧，我哋亦會有小知識去講俾大家知嘅。係啦，咁咧我哋咧都已經 fast check 咗呢個小知識嘅。咁呢個咧就關於啲咩咧？如果你係業主，仲要係港澳人士，大陸人士都得，大陸人士係更加得啦。大陸人士係其實好多優惠嘅。咁呢個咧就要 subscribe 我哋，同埋你可以留言。咁我哋就會一一覆你嘅，因為大陸人士仲簡單，但係港澳人士就有咩呢？有個條款嘅，就係你買樓嘅時間係9月17號，上一年係買樓嘅時間，係啦，9月17號到10月31號，即係等於你買樓簽合同呢一段時間係9月17，上一年2025年9月17號到2025年10月31號。10月30號一個月時間，係啦，個半月嘅時間。一個半月時間，係啦，即係你係好榮幸㗎啦。係啦，即係有機會呢個業主就係啦。係啦，冇錯啦。咁咧就點樣咧？咁佢個截止日期咧係今年26年嘅8月31號。咁咧你就可以咧去到呢一個叫做中山市住房和城鄉建設局度申請咩呢？申請呢個電子消費券。咁呢個電子消費券你知唔知有幾多錢呢？就係房價嘅2%。哇！係啊，咁都好幾萬咯喎。係啊，即係所以你哋一定要申請啊！呢個優惠。咁呢個電子消費券可以用喺家電。係啦，家電啊，或者買或者係即係可能你買呢啲現成嘅都可以用嘅，係啦。咁詳情呢，嗱
嗱，你可以去翻呢一個頭先講嗰個局啦，我哋一陣間會再 highlight 出嚟嘅。係啦，呢張圖片我哋會放喺我哋嘅大屏幕下邊嘅。係啦，咁如果有需要嘅業主朋友咧，就 cap 圖。係啦，又或者你可以留意個活動名咧叫新中山人安家中山，係啦。咁或者你亦都可以咧打港澳人士購樓消費券，咁咧亦都會有呢啲咁樣嘅資訊出嚟嘅，係啦。再真係唔知嘅，想了解多啲嘅話咧，亦都可以 subscribe 我哋或者掃我哋個 QR code， 係啦。咁就我哋都可以再詳細再同你講嘅。冇錯啦，原來啱啱先都睇咗佢，原來咧仲有一個咧係介紹人都會有呢一個。係啊，佢叫做推薦人。係啦，推薦人咧就呢個場啦，呢個係25年5月1號，係啦，5月1號開始就已經有呢個優惠㗎啦，直至到今年3月31號。如果呢個推薦人喺呢段時間買樓，哇！即係10個月，呢10個月裏邊有買樓，即係可能呢10個月你嘅推薦人，你可以問下佢。可以有成2% 嘅回贈㗎，即係假如等100萬就有2萬、3萬2% 嘛，最少3萬。佢有最少起步嘅嚇，最少起步。嗱，呢個推薦人有嘅咧，唔係消費券添啊，現金獎賞啊，係啊。咁但除咗推薦人之外咧，其實發展商都有優惠㗎，發展商有3%㗎，所以咧喺上年開始咧，即係譬如話5月1號開始咧，其實好多中山嘅發展商咧，其實將呢一啲優惠咧就俾咗係業主嘅，即係可能樓價減咗，係啦，同埋會贈送嘢，係啦，亦都會咧可能咧送全屋家電啊各樣嘅，咁呢個發展商咧我就發覺係有做嘅，但係推薦人咧你要揾翻佢哋，係啊，有冇俾着數你？係啦，應該有嘅，應該有嘅。嗱，記住個時段，如果推薦人咧就係上年嘅5月31號到今年嘅3月31號，係啦。咁如果你港澳人士想自己攞到嘅消費券咧，就係上年嘅9月17號到10月31號購房。咁要啲咩資料咧？就包括你嘅訂金嗰張紙仔啦，紅色嗰張紙仔啦，一定有保留㗎啦。係啦，跟住啦，你個買完層樓要俾嗰個契稅啦，契稅嗰個資料啦，跟住仲有你本紅簿仔啦，咁仲有可能仲有少少係啦其他嘅資料嘅，咁你即係要詳細嘅話咧，就歡迎你可以自己搜尋或者揾我哋都可以嘅。或者揾翻你相熟嘅幫你買樓嘅中介，係啦。佢哋都可能嗰個叫推薦人，推薦人，佢哋嗰個推薦人有着數㗎，所以佢都應該會係啦。佢哋可能會知道有呢個資訊嘅，可以問翻佢哋。我哋因為咧，我哋都唔想即係各位業主朋友買咗樓之後咧，又可以領到國家嘅優惠咧，而唔去領嘅話咧，蝕底咗。係啊，仲要話俾你聽，呢個局咧話咧冇乜香港人去攞，因為咧其實呢個資訊唔係太多人知。但係你記住，佢個截止日期係8月31號。如果你過咗嘅話，就真係冇㗎啦。我有個業主朋友係攞咗嘅。恭喜佢，恭喜佢，恭喜佢！好啦，咁我哋今日講嘅就到咁多啦。係啦，今日我哋介紹裝修嘅話咧，就簡單意式風，簡簡單單就介紹咗呢一度嘅風格，因為我哋亦唔太長氣啦啊！如果有業主朋友中意我哋嘅裝修風格，中意我哋做嘅每一個環節，你可以 cap 圖發翻俾我哋嘅。咁今日我哋介紹呢個小知識嘅話咧，無非咧就係為咗各位嘅業主朋友，即係能夠爭取到你哋嘅福利啊！咁樣你哋如果係喺呢一段時間裏邊買到樓嘅業主朋友，亦咁啱先睇到呢條片嘅，就可以申請翻呢一個福利啦，因為佢好快就會截止㗎啦嚇。係啦，咁今日我哋咧就介紹到呢度，咁我哋下期就再見啦，拜拜。